好快咧，想同大家咧 update 下武漢肺炎嗰個最新研究報告啦。咁因為啱啱咧就出咗兩個報告，咁一個咧就喺北京嘅研究，咁一個咧就喺武漢嘅醫院嘅研究。咁喺北京嗰個研究咧，咁基本上就牽涉嘅人比較少，得13個。咁武漢嗰度就多啲啦，138個咁嘅樣。咁大家留意喎，呢個咧就喺北京呢個研究，雖然人數少一啲，但係佢今次咧佢研究嘅對象咧年紀都比較細一啲，佢平均嗰個中位數咧就只不過係34歲啫。咁裡面咧甚至有一個2歲嘅小朋友啦，同埋有一個15歲嘅少年咁嘅。咁就而呢個武漢嗰個研究咧，中位數嗰個年齡咧就大概56歲。咁呢個好明顯就老啲啦。咁我想大家再睇一睇咧病人裡面嗰個特質啦。咁喺北京嗰13個人裡面咧，其實咧差唔多咧就全部都係之前都係健康嘅，即係冇其他疾病嘅。咁但係咧，如果喺武漢嗰度嗰扎人嚟講咧，即係話老啲嗰扎人裡面咧，就46%，咁即係差唔多咧成一半人咧都有其他病嘅，譬如血壓高啊、糖尿啊、心臟啊嗰啲。嗰個研究嗰個結果係乜嘢嘢咧？咁第一樣嘢我哋睇一睇嗰個肺片或者嗰個電腦掃描啦，咁就有唔妥嘅比例有幾高咧？喺北京嗰個報告嗰度顯示咧，照肺啊、照電腦掃描出嚟個肺睇出嚟有影有唔妥嘅咧，只係得61% 嘅啫，即係差唔多咧有40%人咧照肺同照 CT 出嚟咧係冇事嘅喎。至於嗰個武漢嗰度有即係老啲嗰扎人，結果係點咧？差唔多咧就100%全部人照肺或者照呢個 CT 咧個肺都係有問題嘅，咁即係有影啊咁樣。咁至於咧有幾多係嚴重個案需要呼吸機啊入個 ICU 嘅咧？喺北京嗰個研究咧，即係後生嗰13個人咧需要呼吸機嘅咧就係0，全部都唔使全部都冇嘢嘅。其實咧嗰個報告話咧就話呢13個北京患上呢個冠狀病毒嘅肺炎嘅人咧，基本上咧全部都康復晒，冇事嘅。咁至於武漢嗰邊咧就情況麻麻地啦，需要用到呼吸機入 ICU 嗰啲咧就差唔多咧有26%，即係1/4人咧都要就入到 ICU 要用呼吸機。咁最後咧我哋睇一睇個死亡率啦，死亡率咧喺北京嗰個好似頭先咁講啦係0啊，咁而喺武漢嗰度咧個死亡率咧就又唔係話最低，咁即係同之前啲估計最低嗰啲有段距離，又唔係話好似之前有啲高到話10幾個 percent 咁高，佢咧大概4.3%。有部分研究資料咧就我冇列喺呢個表嗰度嘅，不過簡單總結一下，即係話咧呢個病咧喺年紀大啲嘅人啊，或者有其他長期病患嘅血壓、糖尿啊、心臟嗰啲咧，咁咧個危險性就比較高一啲。後生仔咧似乎咧大部分都幾 OK。頭先講過話有個即係2歲小朋友，佢基本上咧就係發下燒、停下燒咁樣，咁啊咳咗13日咁樣，咁最終佢都係復原翻嘅。呢紮病人嚟講咧，病徵都係類似嘅。咁其實最常見就係發燒啦，咁跟住就係咳啦，咁再者咧就係嗰啲攰啊、頭痛啊、骨痛啊嗰啲咁嘅象徵。咁呢3樣嘢咧就係最普遍嘅。另外咧喺武漢嗰個關於嗰個138個年紀比較大嘅病人嗰個研究，提供俾我哋一少少資料咧，就關於嗰個病咧嗰個過程係點嘅。咁佢咧基本上咧就如果呢個係日數咁計啦，就由第一日開始發病咧就0啦，咁啊一路數落去，即係一路有8日咁計啊。佢開始發病即係0開始發病咧，去到開始有呢個氣喘呢個病徵咧，就大概要5日到。咁5日咧就開始會有氣促啦。咁到第7日咧就入院啦，到第8日咧就開始有呼吸衰竭，即係啲肺炎開始發出嚟，開始危險啦咁嘅過程嘅。大家咧就如果記性好嘅話咧，我上次提過嗰個美國第一個確診冠狀病毒嗰個病人咧，佢咧就發病到開始有肺炎咧，就要9日咁長時間。咁喺呢個武漢嘅研究咧，佢就5日就開始有氣促，咁啊開始氣促，我哋當佢開始有肺炎嘅象徵啦。咁無論係5日或者9日咧，咁即係話呢隻病毒咧係非常之狡猾嘅，即係話咧頭一段時間咧
佢就好似忍住先咁樣樣，即係話咧頭嗰4-5日啊到6-7日咁樣樣咧，個病徵好輕微，咁你病徵輕微咧，佢就容許你周圍去咁樣，咁即係話咧，佢就喺初頭嗰個階段咧，利用我哋嘅身體咧，就不斷咧就幫佢播毒先，到可能過咗1個禮拜啊，咁啊7-8日啊8-9日之後咧，先至開始咧就真正攻擊我哋，產生肺炎咁樣。呢隻病毒咧，嗰個傳染性咁高啦，咁尤其是喺家人中間互相傳染嘅傳染性都相當之高啊。其實好似咩咧，而家都好多專家咧就開始有啲人咁講啦，即係話咧佢嗰個傳染性從嗰啲季節性流感咧好似差唔多咁樣。大家其實應該好熟悉嘅。咁唔好講第二樣啦，咁我自己咁計，過年之前我女有感冒，好快咧就傳到我全家人都病晒啦。咁其實咧就個傳染性就差唔多，但係大家留意喎，我唔係話叫大家當呢個係感冒啊，可以掉以輕心喎，絕對唔係咁樣講。因為咧呢個病咧點計，就算最樂觀，我哋而家個估計咧嗰個死亡率咧都起碼有2%，而普通季節性流感嗰個死亡率咧就0.1%嘅啫。即係話計到好樂觀啊，咁佢呢個病啊嗰個死亡率咧都比呢個普通季節性流感咧多得多。咁所以咧一定大家唔好掉以輕心。而家香港嘅情況咧，我其實我都唔係好肯定佢係咪真係已經封晒關。如果佢真係封咗關嘅話咧，咁如果你過去14日真係喺內地翻嚟香港嘅話咧，咁呢14日嗰個家居隔離咧，真係請你咧就好認真去做先得，因為咧大家已經坐埋一條船啦。如果你唔好彩感染咗，你好容易會感染家人，亦都咧會有感染其他嘅香港人。如果個程度真係犀利嘅話咧，咁基本上咧本地大規模爆發咧，似乎真係好難避免。今次講呢個咧，始終都係啲內地嘅報告啦。我咧其實咧就非常之期待咧本地嘅專家，即係當睇咗我哋本身香港人嘅病人之後所出嘅報告咧，咁我哋咧就會更加能夠掌握到呢個病喺香港人身上，喺香港呢笪地方嗰個傳染性啊，嗰個危險性有幾高。只有當我哋知道掌握到呢啲數據之後咧，我哋咧先至能夠比較有信心去制定一啲政策，去盡快咧將佢控制住。下一次咧，我哋都希望會做一個 Q&A 嘅一集咁樣。咁我都收到大家好多問題。咁如果大家再有其他問題咧，就歡迎繼續留言，我整理一下咧，咁我就會拍下一段片咧，就嘗試解答大家嘅問題嘅。咁今日就講到呢度，下次再見，拜拜。